OK，大家好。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我係阿 Ben 啦。咁我其實係一個建築師嚟嘅。咁我就就唔係牧師或者係神學家嗰啲啦。咁其實我就做咗成都20幾30年係建築設計嗰啲咁樣，室內設計。咁其實我就都做好多教會嘅項目。咁所以見到教會其實就頭先阿女上講啦，其實好多教會啲空間係用得唔好嘅，或者係嘥咗喺度。咁其實都幾浪費，因為其實空間或者係場地啦，都係教會最值錢嘅一個即係資源啦。即係除咗啲人之外啦，通常啲人話最值錢係咩咧？咁梗係啲人啦。咁但係其實係個空間。咁所以其實就所以就引發到我去即係去研究多啲，同埋睇下即係而家出邊坊間有啲咩教會係咩模式、咩 model 可以即係參考或者去借鏡。咁所以其實我就空間係一個切入點啦。咁所以我就係啦。咁所以咧就喺柏奇城市展覽中心嗰度咧就讀咗我哋即係我同佢一齊啦，就讀咗2年零3年咁樣啦，係咪？咁就其實都好奇妙，因為啱啱呢2-3年咧就其實就係疫情2019年，即係我哋開始嗰陣時，就啱社會運動，跟住就到疫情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幾年嗰個轉化係即係成個即係所謂 landscape 咧都轉得好緊要，即係教會又好或者成個社會都好啦。咁所以其實就我哋研究都要好快咁咧，就攞晒啲料翻嚟就砌埋一齊。咁但係又要好快咁出到本書，因為再唔出咧，咁呢啲 case 就好快 out date 㗎啦。咁所以其實我就4月就完成咗個論文啦，跟住就即刻搞本書。其實都即係好奇妙啦，因為呢幾年其實見到教會本來就係一個所謂即係 mega church 嘅 model 啦，即係盡量將教會谷大啲，多啲人入嚟禮堂。咁但係一 lock down 咗咧，其實啲人就入唔到嚟咯。咁就啲人走晒喺教會出邊，咁就其實咁樣咧就反而咧等我哋可以 step back from 即係教會裏邊每個星期日嗰樣嘢咧，就可以再重新去睇翻，即係究竟教會係乜嘢咧，或者成個教會觀係點樣咧？係咪仲係嗰隻咧？咁尤其是而家或者sorry 應該咁講，其實我哋 step out 咗教會之後咧，其實咧就睇到出邊。即係個社會嘅情況，或者個社區嘅情況。咁所以嗰陣時大家都見到啦，由2020年開始咧，就其實教會開始咧就見到個社區，即係見到個社區有咩需要，而能夠譬如我哋派口罩啦、派物資啦，進入個社區去探訪啦。其實呢啲嘢之前都冇乜人做，即係除咗即係 bestseller 喺嗰度啦，即係佢哋做得比較多啦。咁其實都好少見到教會真係咁樣做。咁但係呢2-3年，其實成個教會嗰個即係轉化都變好緊要。咁所以其實我哋已經係由一間即係食物場裏邊，即係你用翻你本書嗰個名啦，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已經走咗出去教會嘅出邊。咁所以成個空間嘅處理嘅方式咧，都係由一個 internal 即係內向型嘅一個空間咧，就變咗一個外向型，即係或者一個進入去社區空間嘅一個模式。咁所以啲嘢轉得好快。咁其實我哋寫都難嘅，因為即係我又要可能即刻即係出邊有啲咩發生，就即刻要即係包埋落個論文入邊。咁所以其實就簡單講一講啦，即係本書就都有3 part 嘅。咁如果你見到本書其實有幾個顏色嘅紙嘅，即係我特登想用啲唔同色嘅紙。咁第一部分咧，即係3個部分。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寫翻我自己論文入邊嘅內容嘅咁就簡化咗。咦，我有朋友喺度，呢位朋友好爽嘅，係咁所以嗰一 part 咧就其實我哋簡化咗少少嘅，就我就用翻同阿女神就用翻即係實踐神學嗰4個 step 啦。你講下我先。講埋3個。好啊。即係我哋用咗實踐神學嘅4個 step 咧，就即係或者個轉化型嘅 cycle 咧，咁嚟到寫頭嗰 part 嘅咁嗰個都係一個即係 interesting 嘅，即係或者有啲人可能覺得悶啲。咁但係就跟住就係即係即係有4個 step。咁第4個 step 咧就係講翻我嗰個理論嘅咁嗰個理論咧就叫 missional space， 即係使命空間。呢個就係即係我用一個叫 grounded theory 啦。即係一個叫 constructivist grounded theory 嚟到砌咗呢一個理論出嚟
missional space， 即係使命空間嘅。咁所以咧就嗰個咧就係、第一 part 嗰個 conclusion 咧，就用翻我嗰個理論，就使命空間就喺嗰度出現嘅。咁跟住第二 part 咧，即係大部分白色頁嗰啲咧，就可能你哋會即係有好多人都有興趣睇嗰啲咧，就我攞翻咗24個 case 出嚟。咁其實我嗰、個論文嗰度咧，其實用咗10個 case 嘅啫。咁但係呢一本書咧就多咗啲嘅。咁我就因為有好多都識嘅，咁所以我就訪問埋其他啲啦。咁我就有24個 case。咁我24個 case 咧，其實就係、我擺咗落去一個 spectrum， 即係一個光譜，即係有7個類別嘅。咁就由一啲比較保守啲嘅模式，即係用教會裏邊轉少少，轉一部分或者成間教會轉，而去到4、5、6咧就係、一啲有營商嘅 factor 擺咗去嘅，即係喺4、5、6嘅裏邊度。咁咧就係有啲營商宣教啦，有啲係教會出邊做營商啦，或者自己獨立一啲營商啦。咁然之後第7就係一啲另類嘅一啲群體嘅。咁所以嗰個 spectrum 都幾 interesting 嘅。咁然之後我就係嗰24個咧，就係喺個7個 category 裏邊就分翻一啲出嚟嘅。咁所以大家歡迎大家可以估下佢哋係邊個，因為我全部都唔出名嘅，即係全部都冇講邊間教會。咁所以你哋見到啲相咧，就可以想像下，咦原來係邊個，或者好似有啲係我自己教會嚟嘅原來，咁都唔出奇嘅。咁就然之後最尾嗰 part 咧就係、一啲即係 implication 啦，即係未來嘅教會嘅即係影響啦，或者佢哋可以點樣想像啦。咁其實唔係講未來啦，其實而家已經好多即係啲新模式或者新常態裏邊有啲新嘅 model 嘅教會或者啲群體出現。咁所以嗰個就大家可以繼續去想像。你嚟講。Ben 話我哋用咗一個實踐神學嘅框架咧，就係話我哋首先第一步就要走入去現場。其實而家香港係發生緊咩事？香港嘅教會點樣係荒廢咗間教會？點樣用得唔好間教會？究竟係發生咩事？然之後會睇翻，因為我哋做神學，究竟聖經裏邊點樣講乜嘢叫做土地？所以你見到咧，阿 Ben 咧個書名咧，呢本書咧就叫教會空間同埋轉型。其實佢會帶我哋睇翻，其實教會歷史裏邊點睇教會，點睇乜嘢叫做 space， 點睇咩叫做 mission， 同埋點睇咩叫 transform， 咩叫轉型。咁所以變咗我覺得好有價值就係話，特別喺呢個時候，係個時勢令到我哋要變。以前冇咁多講話，我哋要關心個社區，但係而家就要變嘅時候，究竟點樣關心咧？我諗就係有一個好具體或者好多好具體嘅例子俾大家知道。阿 Ben 如果24個即係真實嘅轉化嘅故事咧，可唔可以同我哋講2個你覺得係好深刻，同我哋分享下？深刻就譬如有一間就係做健身室嘅一個空間啦，咁佢就係一個傳道人啦，我唔知佢今日喺度啦。咁其實佢都嗰個我覺得都幾好嘅，咁佢就即係佢又中意打拳，咁佢就開咗個即係好似拳館咁教開班啊，同佢哋即係互動啊。咁我覺得即係營商方面佢又即係 sustain 得到，即係可以持續得到。咁佢亦都係有自己興趣啦，咁佢又可以喺佢哋開班嗰個過程中咧，又會講少少信息嘅，即係譬如你打1個鐘頭，可能有10分鐘係要講下嘢。咁佢亦都歡迎大家可以 book 場喺佢度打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幾得意，即係我記得我第一次去咧，佢就話：你不如叫你帶埋啲衫啊、鞋啊過嚟先啦，咁即係俾你哋試下打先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好有趣嘅，即係但係佢其實都係一個群體，都係佢星期六晚都會有一個教會嘅聚會咁所以都幾得意嘅呢個啦。咁譬如另外花田屋嗰個係點啊？髮型屋嗰個都可以講下，其實佢嗰個都係最耐㗎啦，即係持續性係最強嘅嚇，因為佢就話會經半年到咧已經係收支平衡，咁佢其實係10年前已經開㗎啦，咁就係用翻嗰位髮型師嘅一個專業啦，咁就幫人剪頭髮啦，咁剪頭髮嘅過程中亦接觸到好多人啦，咁但係佢除咗髮型屋之外，佢亦都有啲傳道人同佢一齊合作嘅，咁啲傳道人就喺隔離開咗啲 cafe 嘅，咁就髮型屋同 cafe 係同一層啦，咁
咁就咁1至6就係我哋營商啦，咁星期日就變咗教會啦。你嗰個其中有一個 term 咧，咪叫 third space 嘅。咁呢個咧，我覺得好得意，就係、當我幾個月前開始幫阿 Ben 寫緊嘅時候咧，咁我因為我喺溫哥華住嘛呢幾年，咁啊結果咧有一日行過一個樓盤，咁佢點樣 sell 個樓盤咧？佢就有3樣嘢，好似佢本書咁咧，有3個 element，其中一個 term 咧，佢就好大隻字就 third space 咁樣喎。我揸緊車，我幫佢譯緊本書，佢又催緊我交稿嘅時候咧，喺加拿大就係寫住 third space。咁跟住原來睇一本書咧，嗱你一陣不如講下，其實呢個概念係點樣嚟啦？咁點樣可以由我哋教會嘅人去認識咩叫 third space？我多謝你提呢個 third space 嘅，我都即係中意講嘅 third space 其實。咁就係有本書即係或者一個社會學家叫 Ray Oldenburg，咁佢就喺80年代咧已經講呢個 third space 呢個third place，third place 呢個概念啊。咁 first place 係咩咧？就係講緊你屋企。Second place 咧就係你工作嘅地方，即係你寫字樓。咁 third place 咧就係一個你去 hea 嘅一個地方，即係去 relax、去休憩、去即係總之唔係屋企、唔係公司就會去嗰度嚇。咁所以佢就即係其實Starbucks，譬如 Starbucks 咧喺90年代咧已經用咗呢個 third place 呢樣嘢，就係佢即係佢個 mission statement 入邊講嘅，就係話佢哋係 want to be a third place， 即係佢係好想啲人。即係唔係翻屋企，唔係公司咧，就嚟我哋 Starbucks 嗰度就可以坐，可以 hea，可以即係啲 sofa 坐得好舒服，可以喺度 spend 好多時間。咁其實香港而家咪好多大家見到啲年青人補習啊、温書啊、傾偈啊、打機啊、約 friend 約朋友啊，都去晒呢啲所謂 third place 嗰度。咁所以其實教會點解唔可以即係諗下可唔可以做呢個 third place 咧？咁所以其實就我就即係其實美國都好多人，即係喺呢10年間都好多教會都想即係諗一個點樣可以做一個成功嘅 third place 咧，嚟到即係吸引啲人嚟我哋嗰度咧。咁所以咁有啲人就會 call， 即係如果你係年紀有翻咁上下咧，就可能你會喺80、90年代睇過一套即係美國嘅 sitcom 叫做 Cheers 嘅 Cheers， 而家仲喺 Boston 嘅，即係波士頓有個 bar 係叫 Cheers。OK， 咁佢咧就係唔係呢個再早期少少，即係再早期個 Friends 嘅，就係有班人佢哋放咗工咧，即係嗱有一啲係藍領，有啲係白領，即係有律師、有的士司機，有啲退休嘅 baseball player， 咁走埋一齊就坐喺個 bar 嗰度咧就吹水傾偈，就總之咧放咗工就去嗰度噶啦。咁佢哋乜都講嘅，咁大家冇隔膜嘅，亦都冇話一個階級嘅 difference 嘅。咁佢就好即係好係 be yourself 咁啦，就可以喺嗰度。咁譬如香港嚟講有冇呢啲咧？咁如果你哋有聽商業電台18樓 C 座，都搞咗run 咗成50-60年啦，即係50年到啦，係啦，好似60年代尾開始18樓 C 座。咁呢個而家仲播緊嘅。咁18樓 C 座就係一班即係唔同階級嘅一啲人走埋一齊喺度講下時事、吹下水，即係好 relax 咁喺度傾偈。有啲笑料走出嚟嘅，即係類似係咁。咁點解我哋教會唔可以凝聚到一啲咁嘅空間咧？有啲人即係我冇嘢做嘅，我就走落嚟樓下，我樓下嗰間教會就可以喺嗰度傾下偈、打下機、hea 下、飲杯嘢，咁就一晚咧。咁其實有啲教會都做緊呢樣嘢嘅，其實即係香港都有。咁但係咪可以多啲咧？或者係可唔可以做得好啲咧？咁呢個就係即係 third place 嘅一個想像。即係呢個第3個地方。咁頭先當佢咁樣描述，有個地方係大家會願意去 hea 嘅，唔同階層嘅人可以好開心喺度傾偈嘅。你哋所認識嘅教會有冇啊？或者你哋自己有冇啊？我哋頭先啱先同一班神學生喺度傾偈，佢話點解教會做唔到嘅？佢話係咪冇教會係咁㗎？唔係喎，書裏邊咧至少有一兩個 cases 咧係咁嘅。我覺得親身去嗰間教會咧，當我觀察嘅時候，咁咧朝頭早咁9點去到，咁咧開始咧佢一開門咧已經有人入去 hea 㗎啦。喺人入去嘅時候，咁咧就最早嘅時候咧就係70-80歲嘅，佢哋好似排隊等入銀行咁樣嘅，咁有班70-80歲嘅咧去 hea。
咁 hea 下咧就10點幾11點咧，又有另一班人咧入嚟 hea。咁嗰班咧就開始有啲清潔工人啊，開始咧有啲露宿者啊咁樣，咁咧就會咧又開始 hea 咯喎。咁點解佢 hea 咧？就係等緊教會派飯。咁然之後派完飯咧，咁啊開始咧，跟住咧就有唔同嘅婦女幫手煮嘢食啊、收嘢啊、洗碗啊咁咧。跟住咧我喺度等，咁啊2點幾3點咧就開始有班小學生啦，孭住個書包咧好瀟灑嘅，一入教會咧就衝咁樣就劈喺個地下度，跟住佢自己又瞓埋喺個地下度，跟住咧就托住個頭咧，跟住喺度睇電視，跟住咧有啲咧就喺度周圍行咁樣。咁跟住咧到4點幾咧就開始翻中學生嚟 hea 啦，跟住中學生就一齊鬥飛書包啊。跟住咧，本來嗰啲好曳嗰啲咧，就叫翻嗰啲小學嗰啲咧，比佢更曳嗰啲啦，唔好曳啦你啦咁樣。即係我心諗，咦你個樣都好曳下喎咁樣。咁啊4點幾咧，到咧6點幾咧，就開始咧，你哋呢啲樣嗰啲咧入嚟 hea 啦，就係咧開始放學啦。咁然之後咧就放學咧，咁咧就好似頭先咁兩個好溫馨咁拖住手啊咁樣咧，然之後咧就入嚟又 hea，跟住咧又幫佢哋補習。咁啊再夜啲咧就8、9點咧又有唔同嘅人。呢個就係咧，你講我喺度寫，即係幫佢翻譯嘅時候咧，就係呢個 face，原來係得喎。咁但係跟住另外嗰個神學生佢話：點解我哋教會唔得嘅？因為佢哋教會真係乜都唔得嘅。個琴咧又話唔可以揭開嘅，即係要5級琴以上先可以揭開嘅，但係先可以掂下嘅。你嘅教會係咪咁㗎？你係咪8級先可以掂到琴嘅？因為佢做咗執事之後就唔係啦，染晒金毛啦，開始係嘛？曳啦，開始結咗婚就咁樣。咁咧就變咗好多教會好多規矩咧，以至到今日人哋就唔會嚟。所以佢之前佢教會未轉型之前，佢教會都係開放㗎。佢教會都話開頭 Covid 嘅時候整晒啲膠板，派晒宣傳單張，唔使錢都唔嚟。但係點解有啲教會就係咁咧？咁呢本書就話俾你聽咧，原來嗰個軟件硬件咧都係關鍵。你成個 setting 入去，你中唔中意坐咧？咁好關鍵嘅。點解 Starbucks 貴到咁樣？我都要入去坐咧，點解人哋個 mission statement 就係想做人哋入嚟 hea？我哋教會點解做唔到咧？咁呢本書我覺得俾我哋好多嘅提醒，就係好多人做到，當然就要揾設計師啦。你做咗幾多間教會到啊？到而家即係幫手做轉化裝修啊嗰啲。我唔係好想 sell 我哋嘢嘅。我都唔想 sell 你㗎。不過即係都有我哋唔中意 sell 嘢，我哋。咁 anyway 即係或者我總結少少啦，可以 Q&A 咁樣啦。係啊。咁就即係其實我嗰個出發點咧係由空間同埋教會開始嘅即係因為我係一個設計師、建築師咁所以我開頭入去即係我入去柏奇嗰度讀啦，咁我都係攞住空間同教會呢兩樣嘢。咁我認識到即係多一樣嘢，即係喺我讀書嗰個過程裏邊咧，就係mission 呢樣嘢，即係宣教或者使命。咁呢個就係即係令到成件事咧，即係教會空間再加埋宣教使命，其實咧就令到成件事係更加完整。因為即係個空間同埋有教會喺度，冇一個宣教嘅理念咧，其實成嘢推唔喐嘅。咁所以我喺我第3個部分，即係我第一段咧就係講，即係教會需要重拾一個宣教嘅使命。咁呢個其實就係以前可能大家係好即係淨係睇住教會裏邊，即係因為大家都好忙，可能每個星期日都喺教會裏邊。咁但係因為疫情啦，或者呢個新常態咧，令到大家可以離開教會，望翻入去教會，即係抽離咗，再望翻教會。咦，原來我哋係可以重拾翻，即係點解神要我哋喺開間教會喺呢一區喺呢個地點係咩咧？都係為咗宣教嘅使命。所以我最後即係我嗰個 conclusion 就係叫使命空間，就係咁樣。